一般嚟講喺文言文方面，學生最擔心嘅就係睇唔明嗰篇文言文。咁固之然係一個大問題啦，但係好多時候，就算考生睇得明嗰篇文言文咧，佢依舊答唔到嗰啲問題喎。例如嗰啲需要思考發揮嘅題目，需要嗰啲情理推敲嘅題目，咁就需要妥善咁去面對呢啲問題啊。咁我以下關於情理推敲嘅閱讀理解練習咧，就係講解點樣去應付呢一啲要審情度理啊，要思考發揮嘅題目。方山子又叫做陳貴常，提起陳貴常就不其然諗到一出粵劇叫做《思考記》。咁啊，話說蘇東坡被貶官去黃州嘅時候咧，就佢成日同佢朋友阿陳貴常咧就喺度吟詩作對啊，講下佛學啊，咁講到三更半夜。陳貴常有個好兇悍嘅、好惡嘅老婆。咁有一次，蘇東坡同陳貴常咧又吟詩作對講佛學，講到三更半夜。咁呢個老婆咧就好唔耐煩，就大發脾氣喺度大聲暴喝鬧啊陳貴常，嚇到陳貴常咧就手騰腳震，揸住啲嘢都跌咗落地下。嗱，本來屋企有個惡老婆就唔會到處張揚噶嘛，點知蘇東坡就寫詩嘅，中意佢就寫咗首詩去形容啊陳貴常個老婆咧嗰種暴喝咧就好似獅子哮一樣。嗱，你知啦，獅子哮就百獸服，咁啊爆咗陳貴常大鑊。蘇東坡寫詩嘅，咁啊梗係周街都知啦，咁啊天下都知道啊陳貴常咧就怕老婆。咁仲因為呢件事咧衍生咗兩個成語啊。第一個叫做貴常之癖，話人有貴常之癖咧，即係話人怕老婆。第二個成語叫做河東獅吼，話個惡老婆發惡，咁就叫做河東獅吼。喺度先至聲明啦，上面所講嘅故事咧，同我下面所講嘅《方山子傳》咧係冇咩直接關聯嘅。《方山子傳》由於我呢個課題咧，主要係想講下點樣應付長問答，特別係需要一啲情理推敲、需要思考發揮嘅題目，所以我哋喺呢度唔會詳細咁講課文內容。如果你想了解點樣去妥善咁睇得明一篇文言文啊，正確無誤咁睇得明一篇文言文咧，就要睇我其他嘅影片啦。好，依家進入課文，《方山子傳》蘇軾。嗱，《方山子傳》係講咧，呢個方山子係江州同埋黃州之間嘅隱士。佢年少時候咧就好仰慕諸家各解嘅為人。呢度講閭里之俠皆宗之，即係話佢得到鄉間嘅行俠之士啊嘅推崇。咁諸家各解係咩人嚟㗎？嗱，咁我哋睇呢度間接已經知道啦。方山子仰慕同埋效法諸家各解佢哋嘅為人，就得到俠士嘅推崇。咁即係話諸家各解本身就係俠士一類咯。諸家各解其實就係漢朝嘅一啲遊俠之士。俠當然會有武力嘅成分啦，所謂俠以武犯禁啊嘛。但係呢個俠字唔一定全部都係打打鬥鬥喎，佢可以係一啲幫助人排難解紛啊，咁呢啲行俠之士。由於方山子係效法諸家各解佢哋嘅行事咧，咁幫人排難解紛啊，咁所以咧得到鄉里嘅俠士咧推崇。後來佢就改變志向啊，節志讀書啊，節志即係改變志向，佢就改變志向專心讀書，佢想博取功名咧，做一番事業。但係個結果就係佢言終不遇，但係佢至終咧都係懷才不遇。佢得唔到好嘅際遇，或者得唔到別人嘅賞識啦，咁佢就灰心失望啦。咁佢晚年就隱居喺江州、黃州之間，安居疏食。安居就係佢淨係住啲茅草屋，疏食就係食清淡嘅素食，即係過住簡樸嘅生活。棄車馬，佢放棄以前用過華麗嘅馬車。毀官服，佢燒毀咗以前士人
穿戴嘅華貴服飾，即係話佢完全放棄以前奢華嘅生活。呢度蘇東坡又講啦，余宅居於黃，即係話我咧就被貶官去黃州，咁佢路過岐亭就遇到咗方山子，佢就好好奇喎，咦？呢個舊朋友陳醋貴常喎，點解會喺呢度遇到佢嘅？方山子亦都好驚訝，點解喺呢度都會見到你嘅？咁蘇東坡就話俾佢聽原因咯，我俾人貶官啊嘛。方山子就佢嘅反應係點咧？先苦而不答，耷低頭唔出聲，跟住仰而笑，跟住抬頭大笑。嗱，我哋睇文言文咧，要對佢寫嘅措辭咧就要留心一啲。嗱，上面嘅方山子嘅不遇同埋呢度嘅宅咧，就係講兩人相似嘅遭遇，命運非常相似啦。好啦，去到呢度，其實我哋就有問題要回應。我哋好快睇埋佢。嗱，呢度講咧，方山子咧少年時代咧就中意飲酒擊劍，又同蘇東坡談論古今成敗、用兵之道，好想做一番事，並且自命係當世嘅豪傑之士。下低又話啦，方山子本來非常富有嘅，家居非常之華麗，佢完全放棄，就獨自走到嚟呢個窮鄉僻壤隱居。到最後佢就話，江州同埋黃州之間有好多奇人異事，方山子會唔會係受咗佢哋影響啊？我哋依家睇呢條題目，我哋做好一題，練好一條題目。呢度講啦，文章第二段提及方山子苦而不答，仰而笑。你認為呢一笑有咩心意呢？咁佢會唔會係笑蘇東坡啊？抵你死啦！哈哈，我今日啦，蘇東坡俾人斬頭仲好啊！咁如果係咁嘅，佢就唔算得上係蘇東坡嘅朋友啦。蘇東坡亦都唔會幫佢立傳啦。你會唔會有啲咁嘅朋友啊？你遭遇不幸，佢喺度哈哈大笑。你有啲咁嘅朋友，你快啲掉頭走啦，係咪？嗱，當然唔係啦。咁佢笑乜嘢呢？咁就需要我哋作一啲情理上嘅推敲啦。你諗下，就算你中文好好啊，有人話你好好，12篇篇章背到滾瓜爛熟，咁又點？我當你背到咧，啲學校啲阿 Sir Miss 都唔夠你背啊，咁又如何？你唔訓練情理推敲能力咧，你一樣回答唔到呢條問題喎。我一問你，佢笑乜嘢？仲有你知道佢笑乜？你點樣可以妥善組織好、妥善咁回應呢條題目咧？都係一啲困難嚟嘅。好多同學失敗就排喺呢類題目之上啦。嗱，首先開心就笑，唔開心就喊。呢個係細路仔嘅想法。當你人生閱歷有翻咁上下嗰陣咧，你就知道唔係咁簡單。有冇睇過一個廣告？有個婚禮咧，有個新娘咧就抱住阿媽喺度喊啊。咁有旁邊有個好細個小女孩咧，應該係啲花女啊，佢喺度講：咦，點解佢就喺度喊嘅咁？佢就奇怪。咁喺呢個女仔嘅認知裏邊咧，喺生活中開心就笑嘛，唔開心先喊噶嘛。佢未有辦法明白咧人生嗰種複雜悲喜之情。我哋成年人就完全明白啦。嗰個新娘咧喊嘅原因好複雜，但係我哋完全明白。呢度個方山子嘅笑一樣，佢笑包含咗咩咧？呢個就係需要我哋作出情理推敲啦。首先，我哋咁諗啦，方山子嘅一笑係表示一種認同同埋共鳴。嗱，蘇東坡命運坎坷，佢自己亦都懷才不遇，大家有唔好嘅際遇，咁佢呢一笑係表示一種共鳴。第二啦，佢呢一笑係對命運嘅自嘲啊，佢表示一種對造物弄人嘅嘲諷嚟嘅。第三係一種看破世情嘅豁達，對自身即係嗰種壓抑嘅情感嘅一種釋放嚟。第四亦都係一種對現實政治嘅一種諷刺。好啦，嗱，咁以上有我哋掌握咗4點啊。咁我哋唔可以就咁俾個答案，就咁寫呢啲出嚟，因為我哋要深化佢嚇。我哋唔能夠幾隻字咁去回應佢，我哋深化呢啲題目嚇。第一點，認同共鳴。有個同學咁寫 A 同學就話啦，就咁寫方山子覺得自己懷才不遇，佢就選擇退隱山林。
對蘇軾經常被貶官嘅遭遇有深入嘅理解。而仰天大笑咧，係表示一種認同同埋共鳴。基本上佢嘅諗法都啱噶啦，但係文筆上有啲不足，咁啊改一改佢啦。嗱，我將方山子覺得自己懷才不遇，感到失望，便退隱山林。我將佢改為方山子慨嘆懷才不遇，灰心之餘，攜眷退隱山林。第一點，好，跟住我哋講，我又將對蘇軾經常貶官嘅遭遇有深刻理解，改為對蘇軾仕途坎坷、屢遭貶謫表示深刻理解。咁第一點就可以啦。第二點啦，嘲諷命運，呢個笑係對命運嘅自嘲，大笑係隱含住對命運嘅自嘲同埋不屑，表達對於兩人命運嘅不平同埋對政治現實嘅無奈。呢個嘲諷命運。咁第三點啦，釋放感情，仰天大笑係化解心中嘅苦悶，表達一種看破世情嘅豁達嚟。第四點，諷刺現實，方山子嘅笑聲亦都係表示對當時社會嘅一種嘲諷，表達對於嗰種唔識珍惜才華嘅官場文化表示反感。呢點就可以。綜合上面四點，我哋就可以將佢整理成咁。當然啦，仲未夠，因為點解咧？我哋要補上一啲序言啦。個序言可以補上佢話，方山子喺聽到蘇軾被貶官之後嘅遭遇之後，低頭不語，然後仰天而笑，個中心意可以從幾方面嚟分析。咁跟住然後將呢啲整理嘅答案排列。咁就係一個完整嘅答案。識同埋能夠寫得出嚟，其實係兩回事嚟嘅。所以一方面要訓練思考啦，訓練情理推敲嘅能力。咁另一方面又要訓練組織編寫嘅能力。大家唔好以為識咗就算啦。依家做咩呢？就係大家唔好再睇前面嘅答案，自己自行組織撰寫一次。